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嗱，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色彩咧非常之鮮豔啦，同埋咧對比好強烈嘅一個作品嘅。咁你睇見咧，我已經攞咗一個咧個顏色咧非常之 sharp 嘅藍色嘅花樽出嚟啦。咁大家咧記得咧快啲屋企咧揾翻一個顏色 sharp 嘅花樽出嚟先。咁可以係黃色啦、紅色啦、桃紅色啦，乜都得嘅。咁即係 sharp 嘅顏色就得噶啦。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會用上呢一個咧咁鮮豔嘅濃烈嘅紫色嘅繡球啦。咁我哋會有兩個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個青色青 BB 嘅一個叫 Shamrock 或者 Anastasia 嘅菊花啦。咁我哋咧仲有呢啲我哋夏天成日都會用嘅白紫蓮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咁 shocking pink 嘅玫瑰嘅。咁所以咧色差咧好強勁。咁當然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咧，我哋嘅主角啦，就係我哋呢啲咁大朵嘅深桃紅色嘅百合啦。咁呢啲咧好香嘅百合咧，咁就其實咧開得起上嚟咧都好大朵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仲有呢啲少少紫色嘅小百合，同埋丁咁多葉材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做一個插花咧，就個顏色咧就非常之視覺對比咧，非常之強烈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開始嗰陣時咧，最緊要咧收到啲花材之後咧，就要處理下佢啦。咁記得啦，繡球咧其實係需要水好多嘅一個花嚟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代表佢咧一定要噴水落去個花嗰個頭嗰度。尤其是咧我哋依家潮濕咧，最好咧就唔好噴咁多水落呢度，因為佢後面呢啲框咧可能會爛嘅嚇。咁所以咧，盡量咧喺個底部分咧俾水佢。咁啊，繡球咧，我哋盡量咧揾鉸剪去剪啦。咁同埋咧要開一個十字嘅。咁開呢個十字咧，我哋咧就要咁樣去做 ，make sure 咧嗰個十字咧係夠深啦，大概咧1至2寸度咁樣。咁即係其實 split 得好開。跟住咧擺落水咧，你睇到個水咧有啲 bubble 走出嚟咧，咁其實咧就證明咧呢個繡球咧就係吸到水啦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呢個色咧同呢個盤嘅顏色咧好襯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個盤咧，尤其是我哋插就咁花樽咧，其實個盤咧都好緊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不妨咧，有時咧，除咗用錢去買呢個花樽之外咧，我哋咧仲可以咧，即係留翻起一啲有趣嘅酒樽啊，或者一啲 container， 甚至一啲膠樽啊。如果佢嗰個包裝啊或者顏色得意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留翻佢啦。咁你插完花之後，你可以去循環再用啦，或者去回收。咁你就可以有唔同嘅花樽啦，每一次。咁我哋咧呢兩個咧擺落去先，其中一個咧可以再矮啲，一高一矮。咁點解我哋唔要高兩個都高棟棟咁樣咧？因為冇乜特色。咁所以通常兩個嘅話咧，我哋咧都會有一個高矮嘅差別嘅。咁就我哋首先咧將佢擺咗落去先。咁你睇見咧，我將一啲多餘嘅葉咧，盡量搣咗佢啦，剩翻幾塊咁樣啦嚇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個繡球插咗落去，咁樣咗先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加入我哋嘅百合啦。咁我哋呢個百合咧就係咁嘅樣嘅。咁有時咧我就以前咧就唔中意百合嘅，因為我好怕佢陣味啊嚇。咁但係咧依家新款嘅百合咧，我發覺咧原來咧就冇以前咁濃啊，冇以前咁個感覺咧，覺得咁難受啊嚇。咁所以咧依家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嘗試下用下呢個百合啦。咁百合咧我哋大概咧有3支咁多嘅。咁咧呢個百合咧，我哋咧就嘗試咧將下面呢啲葉咧就可以搣緊啲，剩翻大概咧嚟嗰個花底大概一隻手咁多嘅葉咧就 OK 嘅啦。咁呢度咧又係啦，我哋嘗試咧將佢咧4方8面咁樣擺，不過其中一支咧可以咧就再長啲，咁咧就形成咗一個強烈少少嘅線條啦。嗱，咁你睇到咧，基本上咧，如果我哋得4支花嘅話咧，4支咧最好咧都係唔同長度。咁你就咁擺喺個花樽度咧，咁其實咧都已經咧係都幾有嘢睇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再擺多支落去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開出嚟咧個花都幾大嘅。不過咧就百合咧，大家要注意下，你嗰個花粉嘅地方咧，一定咧要將佢搣咗佢嘅嚇，要將佢搣咗佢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好容易咧會揩污糟你啲衫啦。尤其是即係譬如話，如果我着住白色衫嘅話咧，就好容易會揩污糟啦。
我哋咧就將佢咧擺埋落去呢個樽呢度。Make sure 咧我哋嘅花咧嘅面向咧係有唔同嘅，全部咧都係四方八面咁樣咧向外邊伸展。咁呢個咧就冇話其實係邊面睇嘅，其實咧四方八面睇其實都係咁靚噶啦。不過你睇到，因為頭先我擺咗一支高啲嘅咧，咁成件事咧就有一個比較強烈少少嘅方向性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如果插花樽嘅花咧，我哋就會咁樣做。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擺入呢啲咁靚嘅青色嘅菊花啦。菊花咧又係啦，嗱咁咧以前咧通常咧啲人都唔中意菊花，係覺得佢好似好老土咁樣啦。咁但係自從呢個青色菊花出現咗咧，其實呢個菊花出現咗咧都應該有好差唔多10幾年㗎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好靚啦。到依家咧我都覺得呢個菊花咧係好靚。我咧就成日將佢咧愛嚟襯白色啊，又或者襯一啲咧好似我哋今日咁樣嘅高反差嘅作品咧，其實都好靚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其實加咗個青色落去咧，差好遠啊！成個 arrangement 咧 come alive 咁樣嘅嚇。咁但係咧菊花咧嘅葉咧，你自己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咧呢啲葉咧並唔係會對成盆花有利嘅，因為呢啲葉咧如果佢一謝咗或者一霉咗嘅話咧，佢就會釋放一啲化學嘅氣體出嚟咧，就會令到你其他花咧都好快脆謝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小心啲處理呢啲葉啦。真係好新鮮嘅咧，我哋先至將佢留翻低，但係又唔好全部搣晒佢喎，全部搣晒佢咧，你支花咧就變咗冇葉咧，就一支框咁就好孤單噶啦。嗱，咁你睇到咧，我就會咁樣啦。通常咧又係咁一高一低，一高一低，一高一低。咁如果我嗰個盤咧，又或者好似你嗰個盤咧，好似我咁樣扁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咧擺少少喺前面啦，跟住咧另外呢個咧就擺喺後面，就令到咧成個盤咧睇落去咧有啲乜嘢啊？深度啦，同埋咧有啲前後啦。咁你即係譬如話圍住盆花咁樣行啦，行到去後面咧有一個喺翻前面睇咧，亦都有一個主體喺度啦。咁呢個兩個擺埋一齊咧，呢個就係主啦，一個喺後面嘅咧就係副啦。咁其實我哋每種花咧，其實都有主同埋副之分嘅。咁所以插花咧就係好好玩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有關插花嘅一啲知識啊，又或者一啲嘅基本嘅藝術嘅理論咧，其實咁你都可以嚟參加下我哋嘅課程啦。咁其實都係好好玩。其實都幾多嘢學嘅，就唔係一般人以為咧，插花我覺得靚咪靚咯。其實都唔係，其實咧你要真係令到一盆花咧係靚咧，其實個中嘅藝術咧係都有好深嘅研究、好深嘅學問喺裏面啦嚇。咁啊歡迎大家可以嚟到我哋嘅學校咧去詢問啦咁樣樣。咁你睇到啦嗱，咁我又係咁樣樣啦喎。前面呢度咧，我有2個玫瑰，因為我哋有3個呢啲桃紅色玫瑰啊嘛。咁咧，你可以咧前面做咗個主體先，跟住咧先至喺附近或者後面呢啲嘅地方咧，加多一個落去咧，就令到佢咧有一個主副之分啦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基本上咧，其實咧 within 5分鐘咧，我哋咧已經有板有眼啦嚇，成件事咧睇唔睇到？就係因為我哋開始嗰陣時咧 follow 咗我哋呢個 rule 啦，就係所有花咧唔同角度、唔同長短咁樣。咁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再會加入我哋呢啲嘅Gerbera啦。咁啲 Gerbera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桃紅色嘅少少嘅太陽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將佢點樣？將佢咧輕輕咧係咪就穿咗入去嗰個繡球裏面？穿咗入去個繡，即係 through 嗰個繡球咧，就插落去個樽嗰度。咁咧就令到一個咁深色、咁濃嘅繡球上面咧就有 pop， 即係個顏色 pop 啊！咁咧呢個咧就叫做contrast 啦，又或者反差啦。咁我哋咧有嗰個反差越大咧，其實個視覺衝擊力啦就越強。咁所以咧呢啲 arrangement 咧好適合咩？夏天啊，即係 party 啊，好繽紛、好開心嘅一啲嘅情況咧，我哋咧就好適合去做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咧，因為咧呢個向日葵咧，唔係向日葵啊，太陽菊咧。尤其是啲迷你太陽菊，聽唔聽到嗰啲瓣咧好容易跌落嚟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咧可以咧將佢穿落去一啲嘢，晾住佢、托住佢咁樣嚟擺嘅話咧，咁個花咧睇落去咧就冇咁撈教或者唔整齊啦。因為咧其實咧真係咧係好容易係會感覺佢唔整齊嘅呢啲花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做嗰陣時咧，就盡量咧穿咗佢落去。嗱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呢個花咧，跟住咧就會感覺咧好整齊啦，好有一個佈局喺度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咧就會加入我嘅白紙蓮咯。咁呢個樽你話有時要幾大咧？咁其實都唔需要太大，一攬手到啦個口，或者再窄啲都得。最緊要個底咧，即係呢個即係呢個花樽個中間呢個部分咧，即係唔係底部，中間呢個部分咧，佢係夠大啦，同埋可以吸到水咧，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白紙蓮咧，就喺第二個繡球咧，就咁樣咧穿落去啦。睇唔睇到？穿咗佢落去咧，就第一可以固定個白紙蓮啦。第二咧，佢個淺啲嘅紫色咧，就可以同呢個深啲嘅顏色嘅繡球咧，就作出一個 contrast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成盆花咧，其實咧都係關於 contrast 啊、顏色啊。咁我哋咧係要 celebrate 呢個顏色嘅 diversity 啦。咁所以咧就不妨咧，大家咧其實對顏色咧可以勇敢啲，唔一定要咧成日都係綠綠白白啊，又或者係粉紅啊咁樣咁悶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剩翻兩樣材料啦。剩翻兩樣材料咧，一個咧就係小百合，一個咧就係呢個柳花葉啦。咁呢個柳花葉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喺一啲你需要覺得拉長線條嘅地方嚟做嘅。嗱，咁大概一樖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啲地方度咧將佢咧截開咗，咁啊將佢咧一分為二。咁我哋咧可以喺個盤邊呢啲位置咧打斜少少插入去，打斜少少或者打平少少啦，可以咁講，即係 horizontal 一啲。咁你令到你盆花咧唔會話就咁咧 trap 咗，好似好高棟棟咁樣。咁你咧可以咁啊，將佢咧首先咬咗少少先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喺個盤邊呢個位置咧加佢入去啦。不過咧你記得嗱，記得要加翻滿水佢啊呢盆花。咁跟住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加入我哋嘅小百合啦。咁小百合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啲地方咧，中間嘅地方咧有少少好似噴泉式咁樣咧，就將佢咧噴出嚟啦。唔難㗎，我哋有6支嘅小百合嘅。不過咧最緊要咧就唔好沉咗落去，沉咗落去同埋其他花撈埋一齊咧就唔靚嘅。嗱，小百合咧一定要有空間嘅嚇，一定要有空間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覺得佢攬埋一住咁樣咧，唔知做乜咁樣噶啦。咁我哋頭先咪學咗個技巧嘅，就係插落去個繡球裏面咧，揾個繡球嘅咁密嘅花咧嚟頂住你嘅花框啊。咁但係咧，當然啦，你要小心啲啦，唔好整爛個繡球啦嚇。同埋咧，你買嗰個繡球咧，或者我哋安排俾你嘅繡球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啲繡球咧係有少少特別嘅要求嘅，就係佢比較密啦，咁同埋咧係容易啲俾你插到落去嘅。如果一啲太細啊或者太疏嘅咧，就好難咧插到落去噶啦。咁所以就算自己屋企插花嘅話咧，都要自己留意一下呢樣嘢。嗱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有咗呢啲小百合咧，係咪成件事咧跳躍好多啊？咁同埋咧冇咁一嚿，因為我哋啲百合花好大朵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咧你可以咧喺兩邊散出嚟啦，又或者前後散出嚟都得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去到呢度咧，咁我哋呢盆花咧就差唔多插好咗啦。係咪好快咧？又好簡單。咁大家咧其實有時買咗啲顏色好 colourful 嘅花咧，唔一定要好驚嘅，可以咧大膽啲去試。總之我哋有個比例啦，多與少，主與次，咁就係唯一我哋需要注意嘅嘢啦。大家不妨試試。